各位街坊，大家好，我係可嘉媽媽，好歡迎你嚟到我嘅頻道。每日朝早落街買餸，係我哋好多人嘅日常習慣。但係你哋知唔知，街市入邊有5種菜，睇起身好新鮮又平，賣相超好，其實暗藏劇毒套路。長期食呢，唔單傷腸胃，仲傷肝腎，仲有致癌風險。好多賣菜佬自己從嚟都唔食，專門賣俾啲唔知情嘅街坊。今日同大家講真話，講內幕，全程都係真實接地氣嘅。聽完呢，記得以後買菜都唔會再中招。我屋企嘅阿嬸日日落街買菜，專門揀啲綠油油又大又光鮮亮麗嘅青菜、蘿蔔。佢覺得越靚越新鮮，仲鍾意揀啲平貨、特價菜，日日買日日咁食。前幾個月成日都覺得個肚脹、胃痛，去醫院檢查呢，醫生直接同佢講：你平時食啲青菜，農藥殘留、添加劑超標得太嚴重啦，日積月累喺個體內，好容易出大問題㗎。阿嬸先至驚醒，原來每日落街買菜唔係越靚越好㗎，好多靚菜根本就係化妝毒菜嚟嘅。今日同大家一齊嚟拆穿呢5個賣菜佬唔敢講嘅內幕套路。第一種劇毒套路就係乾木耳、濕木耳。好多街坊貪方便，直接買街市入邊泡好咗嘅濕木耳，大大塊又黑又光澤，特別爽脆得過分。其實真實嘅內幕，好多不法商家用嘅係硫磺鎂、防腐劑、工業藥水一齊浸泡木耳。第一，可以快速咁泡發，變大變厚；第二，可以放幾日都唔會變質，唔會變得滑捋捋，賣相永遠都好好。正常自己泡嘅木耳，半日就會變軟啦，容易出水。而家街市啲擺上幾日都係好脆爽嘅。長期食呢啲藥水木耳呢，會加重肝腎代謝嘅負擔，毒素積喺個體內，大人細路都容易受唔住㗎。建議大家盡量買乾貨，返屋企自己用清水嚟泡，唔好買攤主現成嘅泡好嘅大份量嘅木耳啊！我哋嘅乾木耳加清水泡15分鐘就可以啦，最多唔好超過半個鐘。尤其係天熱啊，泡得太耐容易變質。第二種就係催熟染咗色嘅番茄啦。番茄家家戶戶都鍾意買，特別係夏天當成水果用嚟煮湯都非常之美味。但係正常啲成熟嘅番茄呢，表面顏色係好唔均勻嘅，有青有綠又有紅，捏起身仲有軟度嘅，聞起身仲有番茄嘅清香味。但係而家好多超市或者係市場啲番茄成個都紅晒，顏色非常之均勻到好假嘅，硬邦邦，完全唔軟，聞起身冇半點嘅番茄香味，全程都係催熟劑、人工染色，未熟就摘落嚟，用藥水嚟焗紅佢，打咗色。呢種番茄食落冇新鮮味，仲有殘留大量嘅激素、催熟化學成分。細路仔食多咗影響發育，大人食多咗毒素傷身體。長期食有健康隱患㗎。賣菜佬自己買，專揀啲紅綠相間，仲有自然嘅番茄香味嘅，絕對唔買呢種紅得好假、硬過石頭嘅番茄。第三種，蓮藕。天氣越嚟越熱啦，蓮藕非常之受歡迎，但係而家市面上啲蓮藕顏色都非常之白，特別乾淨嘅，
正常嘅蓮藕表皮係帶泥嘅，顏色偏黃色，有自然嘅斑點，摸起身特別結實，唔會滑溜溜。但係而家街市有好多蓮藕白到好乾淨，冇半點泥嘅痕跡，拎起身嚟仲滑溜溜嘅，比普通蓮藕呢重好多。內幕就係商家用漂白水、雙氧水嚟浸泡漂白，仲可以吸水增重添。漂白過後賣相非常之好，街坊睇一眼就鍾意，價錢仲可以賣高少少。長期食呢種漂白蓮藕，刺激腸胃，損傷啲食道，入邊全部都係化學成分，日積月累呢，仲有致癌風險添。賣菜佬都心知肚明，自己屋企一定唔會揀呢種蓮藕，要揀呢就揀啲帶泥嘅，顏色偏暗色嘅，絕對唔會買呢啲白白淨淨，非常之過分啲乾淨嘅。第四種，打辣保鮮嘅毒黃瓜，尤其係夏天，好多人都鍾意食涼拌黃瓜。新鮮自然嘅黃瓜表皮有細細嘅白刺，摸起身非常之粗糙嘅，放一日就會失水。但係依家超市或者係市場入邊好多黃瓜表皮非常之光滑嘅，油光閃閃，擺幾日都唔會皺皮，唔會失水，好似啱啱摘返嚟嘅一樣。真實內幕係商家喺表皮打咗工業辣保鮮劑，鎖住表皮啲水分，賣相光鮮，擺幾日都可以。工業辣人體根本係消化唔到嘅，長期堆積喺個腸胃，堵塞代謝，仲會帶入有害物質。好多人清洗青瓜，隨便用水沖一下，直接就食，涼拌毒素直接食落個肚，日積月累好傷身㗎。買黃瓜一定要揀有刺嘅，表皮比較粗糙，光滑發光有油面嘅，千祈唔好買啊。第五種，大蘿蔔，秋冬日常必備嘅紅蘿蔔、白蘿蔔。正常啲蘿蔔大細係好適中嘅，身形又自然，有輕微嘅瑕疵都係好正常。但而家街市好多蘿蔔大到好誇張啊，長得好直啊，個個都非常之圓潤，個個一模一樣，大到唔自然嘅，全部都係用咗膨大劑、生長激素催大催長嘅。縮短咗生長週期，重量仲翻倍，賣相真係一流啊！激素殘留落體內，擾亂咗內分泌，老人家細路仔抵抗力差，最容易中招噶啦。賣菜佬內部都知道，呢啲巨型嘅蘿蔔，我哋自己絕對係唔會食嘅，專門賣俾啲貪大貪靚嘅街坊們。睇完以後買菜千祈唔好以貌取菜啊！越靚越白越紅越光滑越巨型嘅菜，隨時暗藏咗劇毒同埋致癌套路㗎。賣相普通自然有泥嘅有斑點嘅大細適中，先至係冇添加原生態放生菜啊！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記得轉發俾屋企人、親戚朋友。等大家買菜都唔好再中招啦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